把握時間聽埋黃生嘅電話。黃生早晨，係黃生，喂，早晨，係請講。係早晨，你好，請講。我想講下啲的士嗰啲問題啊。係，請講啦，黃生，把握時間。因為我本身都係揸的士嘅，其實我覺得咧，你哋好唔公平咯。點解咧？即係過年過節咧，嗰啲食肆啊、酒店咧都可以加幾咁，但係的士咧佢就冇咯喎。我哋係針對個唔公平，係針對個違規嘅情況喎，唔係針對個收費喎。係的士濫收車資，其實你哋收費，你哋團體入邊有冇商討一個方案？如果你哋覺得過時過節想加嘅話，有冇同你哋團體反映，再向政府反映咧？譬如話過年，即係過節嘅時候咧，佢又好似氹仔大型酒店咧，成幾千蚊一晚嘅。咁政府嗰啲又唔規管又唔定嘅，但係嗰個都呢個係自由市場啊嘛。嗱，呢個係自由市場嚟嘅。嗱，呢個你哋而家呢個係公共嘅交通服務啊嘛，兩回事嚟嘅。嗱，呢個你哋完全係有少少偷換概念，將個自由市場呢個概念咧就套用落去，即係公共交通運輸系統。即係最簡單，巴士可唔可以過時過節加你20蚊過程咧？唔可能噶嘛！呢啲完全係即係你完全係將個自由市場，然之後就夾硬扭曲擺落你身上，咁呢個完全係唔係一個正確嘅一個討論嚟嘅。黃生，或者我哋探討下啦。如果係新年期間咧，呢啲三公你哋，我想同你講設一個加價機制係咪好啲咧？即係做啲事或者即係等其實而家大家都係想揾食嘅啫。咁你係咪即係有咩特別事嘅時候，即係即係政府？唔係，你可以提出就係話過時過節可以有附加費，咁但係你而家係冇嘅情況之下，你就係違法㗎啦嘛。咁，每一行咁大都係有好有唔好嘅。唔係，我哋都係針對啲唔好咯。我哋由頭到尾都係呢幾日嘅，甚至乎啲聽眾都係針對一啲的士違規行為。我再重複多一次啦，譬如濫收車資啊、拒載等等，我哋係探討點樣可以改善翻我哋嘅的士服務質素。所以一啲好嘅司機，我哋的而且確咧係承認係會有嘅，聽眾亦都係有咁樣講，所以我哋探討嘅到底係剛才我哋幾位講嘅可唔可行咧？唔同時段收費，凌晨嘅有時段唔同，呢個可以探討。我哋都係探討。亦都希望的士團體方面咧可以拎個方案出嚟探討。可能如果有咗呢啲方案之後，令到個市場更加有秩序，我相信市民啊、政府啊同埋的士團體方面都係樂意見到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因為節目時間夠啦，要聽日再同大家見面，亦都多謝你。係黃生嘅電話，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澳門廣場，澳門電台新聞及資訊節目科製作。